哇！我完全爭少少杯嘅，危險。哇！喂，做乜啊？傻啊！喂，喂翻啦！喂，波喺邊啊？見唔到，見到啦。追住個波咯。我完全唔 make sense，睇啲頭先佢係點啊？個波咁樣揼，然之後咁樣拋出界。對象仲要係矮嘅。咪係咯。20號有啲似我大學個 friend 啊，其實。你話請你唔好冒衝。呼呼！睇鬼啊！我屌！唔計啊？唔計踩界。OK，即係你嗰啲咯。收聲啦！嚇！以為再有添。哇！頂有晒，大家都好緊張。會唔會爆炸㗎晒到部機？緊張。會啊！入咗就好啦，唔得。嚇！入咗喎。點入？喂，手好啊！撐住啊，沙總！佢 check 好勁啊！佢哋啲防守點解我做唔到嘅？因為你體能廢。好混亂，好混亂。其實佢係傳俾 centre 咯。我先。手好，手好。唔好驕傲啊！手好啊，沙童。喂，咁快嘅呢位？嚇！我啱啱先講手好。佢咁樣好落我面㗎喎。唔緊要啦，有得進攻都好啊。老人甲1、2、3。手好。媽呀，好亂啊！個魚花係咪死咗啊？你要負責聯絡㗎喎，而家。好。可能跌咗落屎坑咧，真係。Oh yeah！拍手，喂，加油啊！掌聲咧！我覺得我哋錄咗好多戇鳩對話落去。會唔會影？好啦，魚花真係應該係洗到跌咗落屎坑。喂，佢哋行緊街。佢行街？唔係，我話場裏邊進攻行街。哎呀！夠射！哇！好靚喎！喂，我嘅絕招。做乜嘢啊？轉身。嚇死我！我聽佢長吹好似七公咁嘅。喂，電話。魚花？仆街巴。唔係啊！我哋而家都仲未完，但係咧，我哋去食韓國嘢好唔好啊？馬間。好。係啊，識得佢啊！收皮我都識佢啦，咁一係你我等啦。都有提過啊，拜拜。喂，點解暗咗嘅？唔使理佢啊！但係你咪見唔到嘢啊？我見到藍色一嚿。哇！七公。
Traffic 交通。手好啊！我淨見到我自己個樣咯。唔得咯，佢連 touch 都唔會乾翻，黐線。咪咯。好快部機。Oh yeah! Oh yeah! 好嘢啦 Oh yeah! 係我哋波啊嘛，你玩咩？係咯。喂，佢試下出俾你自從隔離撳咗呢個就唔走咯。得啦。 OK。哇！外星人襲擊你後，錯。好恐龍咁樣衝出嚟。閪撚唔知有冇閪撚事啦。哎呀！哎呀！七公。好似聽日出工有啲擔心。正常係唔擔心嘅。嗱，正常係唔擔心嘅。其實我哋1打1係，加油啊，沙son！我覺得1打1係唔會輸㗎。嗰個啊，因為我哋淨係可我以1打驚佢哋掉1。以輕心又俾人追咋。雖然而家領先有5球，定唔知6球。手好啊喂！好叻啊我哋！原來錄影係咁攰，隻手。你都知上次我攞成場。咩上次有搞喎？上次嘅你知唔知個晒嘅？哇，好撚勁呢個！冇人拍手。你要唔要幫佢啊？你都黐人線。哇，好多粗口唔得啊！成段片都係粗口，點算啊？做咩啊？換波啊！呢個教練都幾多嘢講。係。會唔會？哇！唔得。唉，係撚太快，跟住佢又冇個意識去。心話又好似嚟唔切。喂，又有，但係 Winky 都有啲擔心啊。正常係唔擔心嘅。喂，而家係靠七公啊，咩事？加油啊，沙son！都係好黑嘅，都係好黑嘅。唔緊要，應該唔需要用到呢段片。唔好講住。通常呢啲改嘅就仆街。我覺得條片係好重要。重要啊！俾我哋反省自己。OK，但係最好唔好開聲咯。勁多我哋嘅對話。關事唔關事嘅，全部喺晒入邊。係咪都會？哇！靚飛機，我幫佢拍手。如果俾隔離隊聽到我哋條片咧，打我哋仆街。唔可以流出去。我應該聽日就唔使返學。哇！Phoebe 唔好咁心急啦，心急啦。成日送咗球俾人。手好啊！其實應該啲冚世界都係兩位差數，I mean 呂明才嗰隊。我哋見過嘛，阿 Sir 都識我哋啦。我哋咁出名。嗱，原本個位好靚。係啊，原本個位出得好靚。出發點係好嘅，但係落地點有啲差距。佢應該係因為緊張得滯，或者燥得滯，即係陪影嗰啲。曾志欣。服務好好喎。多謝，可唔可以快啲跳完啊？係咯。有啲攰。佢哋都好辛苦。喂，傾夠未啊？好彩我哋係錄片啫。你哋有黑超，我哋冇黑超。手好啊！
請問個波喺邊？啊，見到啦。我都見到啦。哦，繼續啦！哦，哇！算把啦，呢球入到都吹啦，你啊！加油！邊啊？係啊，你白色衫已經算好噶啦。我唔記得深色衫㗎，我以為好似琴日陰陰地噶嘛。我都以為係。好波 Kitty，大家今日狀態好好喎。如果決賽都係咁就好啲。係啊，踢空尺好多。係，都係我哋波，唔緊要。佢跳緊舞啱啱。哦，好靚啊！我呢啲係最型㗎。手好啊，沙son我齋企都出汗啦，點算？係，更何況佢哋，仲要更何況我打真係唔雜邊。你有想象過我幾熱？黐地線。哦，喂喂，baby 慢啲，我追唔切你。好吧，Ash，未完，撐住，停啫。咁我而家使唔使停？你停冇所謂啊。過唔過去啊？定留喺度啊？停唔停咧？冇所謂啦。停啦。嗯，放下。